呢度。好，唉，終於開始，唔好意思，次次都有一啲嘅啲技術嘅問題嘅，唔知點解，已經做好多準備。好，咁啊，歡迎大家啦，今日我哋3個月後嘅第二次嘅呢個公眾講座啦，公開講座。咁啊，今日我哋講 SEN 嘅，咁顱底骨治療去睇 SEN 嘅小朋友，我諗自我開始學呢個治療開始就已經係即係好多家長會問或者係佢想尋求嘅一個一樣嘢嚟嘅。咁啊係啦，咁一路都係最多都係喺啲特殊學校嗰度做啲講座，即係好少，我都未試過做公開嘅講座，通常都係喺啲特殊學校做。咁啊係啦，今日就開心啦，有個機會俾分享下啦，我哋做睇 SEN 係點樣樣處理嘅咧咁。咁因為就唔係個個認識我，好快我自我介紹下先。雖然即係大部分可能係我啲學生啊，或者都係啲病人嚟嘅。咁呢個係我嘅 background 啊，少少嚇。咁我係物理治療師啦。咁我做咗顱底骨治療，即係因為我一畢業就做，咁所以就個年資相對有啲長啦。做顱底骨治療裏邊嚇。咁但係我又唔係好老嘅啫，咁樣就咁做咗20零年啦，咁樣。咁就我讀過針灸嘅碩士同埋呢個心理學嘅碩士啦。咁呢個係比較早期嗰陣時，因為都係工作需要同埋顱底骨治療有一啲情緒，關於情緒嘅部分，我哋需要即係想識多啲，所以就讀咗呢啲啦。跟住就寫咗幾本書係 for 呢個教學用途嘅，其實係主要咁就17年開始就去教顱底骨治療嘅課程啦。咁到今年啱啱第10年嗱，係啦咁樣。咁大致上係咁啦咁我哋想認識我多啲嘅，上 website 睇都得嘅。好，咁我想介紹先，即係都係啦，唔係個個好認識顱底骨治療。我想先即係都俾少少 background 大家咧，就係關於呢一個起源啦，叫做或者係顱底骨治療嘅嗰個少少嘅簡介啊。呢個係顱底骨治療嘅始創人叫 Dr. John Upledger 啦。咁佢本身係一個醫生嚟嘅。咁但係佢係 specialize 喺即係要專業化咗啦，就係去學習呢啲手法嘅治療技巧咁樣。咁其中一個佢即係佢最出名嘅就係當然係顱底骨治療啦，就係佢當時喺仲喺即係佢年輕嘅時候就接觸到呢一個嘅治療法一啲頭顱骨嘅治療法咁樣。咁跟住佢就將呢啲頭顱骨嘅治療法咧，就同埋一啲其他嘅手法治療，就將佢結合咗喺一齊就再加入一啲心理學同埋一啲情緒一啲嘅元素嘅技巧咁就即係整合咗，就變咗一套比較完整嘅手法嘅治療。咁我哋就即係我哋翻譯嚟嘅啫，中文就話佢本身個名應該叫 Craniofacial Therapy 就係頭顱骨同埋呢個底骨嘅治療咁解啦。咁上網就應該 check 下呢個名，都應該好多資訊㗎啦，其實係。咁當然，但係即係而家個問題就係啲網上嘅資訊又唔係完全正確即係呢個就好弊。咁但係Doctor Upledger 呢個名同埋佢嗰間學院叫 Upledger Institute 裏邊咧，就嗰啲資料都應該好多嘅咁即係有興趣，大家都可以再 search 下啦。咁好簡單嚟講，就係顱底骨治療係一個手法嘅治療。有需要嘅時候，我哋會加入一啲嘅對話或者係一啲即係去處理心理嘅啲技巧。咁但係如果冇呢個需要嘅時候，我哋就基本上係做手法嘅治療啦。咁主要係處理身體結構嘅問題多嘅譬如頭顱骨嘅當然會有呢啲啦但係一般嘅譬如頸啊、腰啊、背脊或者係手手腳腳或者係即係一般你諗得到諗得到嘅呢啲嘅創傷都有嘅。有個咩事咁一般嗰啲受傷扭親呢啲全部都係會有嘅，都會有處理嘅。咁就係啦，大致上呢個就係顱底骨治療會做嘅嘢咁所以我哋都唔係淨係專門淨係做一啲同神經系統相關嘅病即係可能
SEN 就會係一個比較傾向同個神經系統個聯繫比較大嘅問題，但係我哋其實即係啲病人嘅嗰個 variety 好多好大嘅，好闊嚇，即係咩類型都會有。咁上一次我哋都講過一個公開嘅講座，就係呢個情緒病嘅嚇。咁情緒病都係或者心理嘅問題，都係一個我哋常常會遇到嘅即係一啲問題啦。咁今次我哋講 SEN 啦嚇，我睇下呢個聊天係咩回事啊？係 PowerPoint 上面只係睇到第一頁啊？嚇，咁嘅咁樣，等我一陣。嗯，而家得未啊？應該睇到啦，係咪啊？啱啦，睇到，thank you，唔該，係，好，OK，thank you，得，好，係，最緊要出聲，我哋解決咗個問題先，OK，好啦，講下我哋即係又講下諗咩係 SEN 咧，咁呢個名就係太 hit 啦，hit 到，不過以前我哋從來都冇呢啲 terms 嘅，呢個 terms 其實係，我都唔知係咪香港政府，我冇特登去做 research，我唔知係咪香港政府即係 set 出嚟嘅一個名啦，因為就一直咁耐以嚟。即係直至到呢個教育局去將呢樣嘢做咗一個 label 之前，其實我哋都冇乜點聽過，我讀書嗰陣時冇呢樣嘢。咦？喂，又唔啱，咁唔得喎。咁即係點？係得啦，唉咁呢個我揾翻香港教育局嗰個分類啦，叫 SEN。咁當然個全名就係咩Special Educational Needs 咁樣啦，即係啲特殊教育需要嘅小朋友啦，叫做嚇。咁但係其實好多種類型嘅 SEN 唔係一種病嘅名嚟嘅，其實佢只係泛指一啲叫做有特殊學習需要嘅人。咁但係有特殊學習需要嘅咧，其實就好廣泛啊。咁所以佢將佢分咗做即係呢個教育局嘅分類嚟㗎。佢將佢分咗做九種嘅類型，或者係九種唔同嘅問題咁樣樣嚇。咁我 highlight 咗一啲嘅，即係有啲斜體嗰啲咧，其實就係一啲比較我哋治療上面會接觸到，或者係我哋比較容易幫得到手嘅類型嚇。咁譬如有一啲叫做特殊學習困難，即係呢個 common 嘅就會譬如讀寫障礙啦，咁樣即係寫字即係應該大家都明嘅，或者係聽得多㗎啦。而家譬如寫字調轉咗啊，前後反轉啊，或者係讀嗰行字嗰陣時又會跳一字或者跳一行啊，或者係寫個中文字又唔知點解似是而非啊，或者係即係呢啲對文字嘅或者係對讀嘅時候發生嘅一啲困難咁樣啦。咁第二種有好多嘅呢種叫 ADHD 嚇，即係 AD 就係代表 attention deficit，即係話專注力不足。咁HD 就係 hyperactivity 啊。咁即係其實係一個專注力不足同埋過度活躍嘅問題。不過專注力不足同過度活躍其實係同一個病嚟嘅啊，即係心理學裏邊唔會咁樣分佢係專注力不足定係過度活躍，其實佢係一個問題。不過嗰個問題表現出嚟嘅時候會有兩種即係少少唔同嘅表現係，或者傾向。專注力不足嗰種傾向就會係即係唔專心咯，但係佢就唔係點喐嘅，可以係即係就係一個發大夢嘅啫，即係跳咗去跟住同佢講嘢，佢望住你，但係佢都唔知你講啲乜咁。咁另外一種即係過度活躍嗰啲就好明顯表現上係睇到嘅，即係可能走嚟走去啊，完全停唔到啊，周身喐啊咁樣樣。咁所以即係呢一種係另外一種啦咁。自閉症譜系嘅啫，ASD 嚟咧叫做就呢個係最多嘅接觸，即係你可以話我哋接觸嘅類型裏邊呢個係最多，或者係可能個問題比較冇乜辦法，或者係當佢嚴重起上嚟嘅時候真係好麻煩。咁所以即係好多家長都係即係基於 ASD 去尋求唔同類型嘅方法，咁包括嚟揾顱底骨治療啦。咁自閉症當然有佢自己嘅特色嘅，即係唔係啲即係嗰種好似電影，即係而家好少拍呢種類型。不過以前有啲電影啊或者係電視劇啊咁拍到啲好似
嗰種匿埋喺個台底啊，跟住又唔肯出嚟啊，或者係即係好極端嗰種類型，其實好少嗰種好極端啊。ASD 嘅小朋友通常都係即係主力嘅，當然係社交有困難，所以叫自閉症，當然係社交上有困難。但係佢哋唔係個個都會匿喺台底啊，跟住完全同你粒聲都唔出啊，完全又唔睬你啊。其實唔係個個都咁極端嘅嚇，好多好大嘅變化。咁有啲嘅小朋友佢哋係可以好健談添嘅，只不過佢講嘅嗰個話題吻合唔到嗰個社交場合啊。譬如佢不停，你會好中意講佢自己中意講嘅嘢。如果你答到爹嘅話，你可以同佢講一日咁樣嚇。咁所以即係呢個等間我哋講自閉症會即係講多啲嚇。咁另外一種就譬如係智力障礙嗰種啦，即係發展遲緩啦，或者係叫做呢個就係一般我哋理解嘅，譬如要入讀特殊學校嗰種，即係智力上吻合唔到同齡嘅小朋友，咁所以讀書或者係學習根本就冇辦法返到一般嘅學校啦，已經咁，所以就好多就會喺特殊學校㗎啦。仲有一種係言語障礙啦，語言障礙啊，語言障礙就一般都係説話上嘅表達嘅困難，即係智力可能 OK 嘅嚇，冇咩特別其他種問題，但係佢講唔到或者係講唔到佢想要講嘅嘢嚇。咁有啲就係純粹係口窒窒嘅啫嚇，即係變成佢哋就好咩咧？嗰啲叫做即係好自卑啊，或者係會成日俾人笑啊咁樣嗰種。咁好啦，即係打後咧，佢有3種啦。嗰啲其實我哋好少會嚟揾我哋，因為嗰啲我哋都唔係太幫到手通常嚇。譬如佢聽力嘅問題，即係可能係天生嘅，或者係佢好細個嗰陣時可能有啲咩嘅病咁，令到個聽覺受損啦已經。咁嗰個係神經系統被破壞嘅情況啊，或者係佢天生嘅嗰個嗰啲叫做基因嘅問題，令到佢個聽力係唔得嘅咁樣。咁嗰啲其實我哋唔太多可以做。咁視覺嘅障礙都係類似係咁樣，即係如果睇唔到嘢，或者係佢嚴重弱視啊咁樣，嗰啲都係做手法治療，我哋冇咩可以做得到。咁仲有啲係肢體傷殘嘅，咁就係譬如智力可能 OK 嘅，但係譬如即係你大家都識個蘇華偉啊嘛，識個咁佢嗰啲就係肢體傷殘。咁即係因為可能中央神經系統嘅控制嘅問題，咁變咗就咁嗰啲以前會多啲，即係我記得可能廿年前、10零年前嗰陣時，我幫我師傅喺香港搞 course 嘅時候啦，嗰個時候會多啲呢一種嘅類型嘅病人嚟揾我哋嚇。咁而家我就少咗，唔知點解少咗啦嚇。咁唔知係因為少咗呢啲問題啊，定係都唔揾我哋去處理呢啲問題。咁仲有一種就係叫精神病啊。精神病呢度嘅 category 嗱，呢個 term 就係佢教育局用㗎。如果係我唔會寫做精神病啊。佢應該係講緊一啲叫精神類型嘅問題，即係同心理情緒有關係嘅問題。因為如果你講到精神病，其實就係嗰啲即係有咩幻覺啊，有思覺失調啊，呢個做法幻聽啊，有幻覺啊，或者有啲妄想嘅嗰啲情況，嗰啲好嚴重啊。但係佢呢度想講嘅其實係一啲即係精神上或者係情緒上、心理上嘅問題多啲，叫精神。嗱，呢種類型我哋上一堂上一次嘅講座就講咗啊，我哋點樣去 take care 情緒病嘅問題啊？有啲我都攞咗一啲病例係關於小朋友嘅，就同大家分享下。咁所以呢次我哋就唔會再太多講呢一啲譬如呢種類型嘅問題，我哋都會集中講翻啲即係我哋點樣處理，譬如上面頭先嗰幾種咧咁樣。好，咁大約有個介紹啊，繼續喺顱底骨治療嘅角度去理解頭先，尤其係即係開頭嗰幾種啦譬如讀寫障礙啊、專注力不足啊，或者自閉症啊呢啲咁嘅問題即係我哋嘅理解，或者係我哋唔會淨係用一啲西醫即係普遍嘅角度去理解，應該咁講。我哋唔會咁樣理解，但係我哋唔會淨係咁樣理解。嗱，譬如咩叫普遍西醫會理解角度？因為佢哋好多都會係將佢歸因喺譬如即係原因不明或者係遺傳嘅問題即係一般嘅，除非佢有一啲好
明顯嘅病或者係一啲嘅創傷出現喺個細個嘅時候，譬如佢一出世咧就可能個腦缺氧啦已經咁樣，或者係好細個嗰陣時已經接受一啲好大嘅手術啦，跟住好病啊，跟住瞓喺醫院好多個月啦咁。即係除非有一啲好明顯讓佢哋能夠 relate 得到嘅原因嚇，如果唔係咧，一般嗰啲譬如讀寫障礙或者自閉症譜系嗰啲咧，基本上都係一係就唔知點解，或者係就話同遺傳因素好有關係咯咁樣，就完㗎啦。其實係即係咁。如果你話同遺傳因素好有關係嘅，咁即係話即係係咪遺傳病咧？咁但係佢又確實又唔係遺傳病喎，係咪？如果係遺傳病，就係你有嗰個問題，即係譬如爸爸媽媽有嗰個問題，佢 pass down 俾個小朋友，個小朋友都有，咁嗰個叫遺傳病。咁叫唔叫基因突變咧？又唔係喎，係啊，因為即係基因突變就會係佢真係個基因排序入邊出咗一啲 issue，但係我哋又唔係揾到一啲咁樣嘅狀況喺嗰個基因排序裏邊，所以但係佢又話其實呢種類型嗰個遺傳嘅嗰個影響好大啊，咁呢個係真嘅，即係話譬如有啲嘅研究，即係我哋做嗰啲咁樣嘅科學研究咧，最中意就係攞啲咩去研究遺傳咧，就係雙胞胎雙胞胎係同卵嘅，咁因為話佢哋遺傳嘅一個物質係一樣嘅嘛。咁如果係遺傳物質一樣嘅嗰個情況底下，如果一個人其中一個雙胞胎佢係有自閉症嘅話，例如另外一個都有自閉症嘅嗰個機會率係去到5成至7成嘅，好高啊！其實係咪個 relation？但係又唔係100咁呢個就好吊詭啊！成件事就係話，咦，好明顯就好有關係，但係又唔係必然咁所以即係呢個我哋都明白嘅，一定係有一啲遺傳嘅相關性喺裏邊，或者係我哋認為就係咩咧？其實係一種傾向即係你有嗰個遺傳嘅狀況或者個 DNA，咁即係你有嗰個傾向容易去演變成為譬如自閉症嘅一個問題咁樣。但係呢個傾向會唔會成真咧？May not be，即係唔一定。咁所以我哋去了解或者我哋去睇嘅時候，就係希望知道，除咗遺傳因素之外，仲有冇啲乜嘢係會推嗰個人，或者係即係影響到嗰個人會變成自閉症，或者係點解嗰個人又冇咧？點解一個有一個冇即係佢之間嗰個分別喺邊度？究竟咁所以我哋顱內骨治療會理解問題嘅原因咧，就會翻去我哋本身做治療嘅嗰個性質嘅裏邊啊。我哋就係一個頭先講咗喺即係基礎上就係一個處理身體結構嘅治療嚟嘅用手法嘅方法去處理身體嘅一啲結構上嘅問題。所以我哋當然係會嘗試去檢查，或者係嘗試用呢種角度去出發去睇下究竟，譬如佢有讀寫障礙，譬如佢有 ADHD，佢又有自閉症，諸如處理呢啲嘢嘅時候，我哋有冇喺佢哋身上發現一啲結構上嘅問題，而我哋能夠處理？而假如我哋處理咗之後，佢又有冇改變咧？即係我哋會揾翻個即係呢一個原因同埋結果出嚟去印證，睇下係唔係咧咁樣係唔係我哋處理咗佢結構問題，佢就會得到一啲嘅改善咧或者一啲變化咧？所以我哋會從好多呢啲結構或者創傷嘅嗰個角度去理解大部分即係我先講呢個係個結論嚟㗎，其實因為我哋做咗咁多年同埋呢個治療唔係我發明，所以喺頭顱骨嘅治療開始，或者係 Dr. Upledger 佢即係發明咗創辦咗呢個顱內骨治療之後，其實我哋一直都 apply 佢落去好多小朋友身上，即係做咗好多年㗎啦呢樣嘢。而呢個其實係個結論嚟㗎啦，唔係我哋估計跟住係咁樣因為做咗太多呢啲嘅 case 之後，我哋得出嘅一個結果嚟嘅結論嚟嘅。咁好多小朋友佢哋有一個遺傳嘅傾向，但係乜嘢會推得喐佢去到變成自閉症啦，或者係讀寫障礙啦，又或者係另外一種講法就係話究竟佢哋經歷咗啲乜嘢，其實會令到佢哋會變成咁咧咁樣。我哋發現有好多係一啲出世嘅過程，或者係喺懷孕期間嘅一啲創傷嚟嘅尤其係出世嘅過程，因為小朋友其實佢哋身體結構出問題咧，其實譬如喺香港咁發達嘅社會，
絕大多數小朋友佢哋都係被 well take care，即係冇咩太多，不如虐待事件啊，或者係亂咁嚟湊咁樣，好少會有啲咩好嚴重嘅受傷。即係佢出咗世之後，我講緊，所以出世之後可能係完全乜嘢事幹都冇。咁但係去到某個年紀，點解佢會變成咁啊？或者係甚至乎係好細個幾個月開始就已經發現點解佢咁慢嘅咧？因為唔識講嘢咧咁樣嚇。而我哋發現其實有好多佢哋係喺嗰個，尤其係出世嗰個過程，通常都好即係好大機會係喺嗰段時間入邊出現一啲創傷嘅情況，譬如整親條頸啊，或者一個頭，呢啲係 common 嘅位置嚟嘅。我哋發現嚇嗱呢度即係 PowerPoint show 一啲即係可能同學們就會明嘅，睇得明啊，都係 layman 可能睇唔明嗰啲唔知咩地方嚟㗎。譬如我哋會發現頭顱骨有啲嘅位置會有一啲嘅異常嘅結構上嘅創傷啦嚇，譬如跌骨、枕骨、頂骨，呢啲係 common 會出問題嘅地方啊。咁啊，呢啲係屬於頭骨嘅一啲頭骨嘅名嚟。咁啊，頸椎係一啲另外一個好 common 出問題嘅地方嚇，尤其係最近頭嘅嗰啲位置，即係第一二節頸椎嚇，或者附近嘅嗰啲位置啊。仲有就係喉嚨嘅呢個區域啦，即係我哋話舌骨肌肉或者叫舌頭肌肉群，你知喺邊度？呢其實喺呢度，喺個下巴下邊呢一帶。呢啲即係其實你見到都係 focus 係喺呢一帶頭啊，或者係條頸比較更高啲嘅嗰個區域啦。呢一啲嘅位置係我哋常常發現喺一啲 SEN 嘅小朋友裏邊，係一啲受創傷或者係佢組織結構上面好有問題嘅位置嚟啊，common 發生嘅事。咁而我哋能夠估計得到佢為乜嘢會出現呢種狀況咧，就即係應該就係即係一係出世，或者係喺阿媽嘅肚度唔知經歷過啲乜嘢啊。咁另外一種類型咧就唔係結構類型啊，就係一啲叫神經系統嘅狀態異常嘅狀況。即係咩叫狀態異常咧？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嗰個神經系統究竟佢緊唔緊張，或者係佢會唔會處於一種好用我哋聽得明嘅説話，就係處於一種係咪好驚恐嘅狀態？OK，係咪一種壓力好大嘅狀態，或者係你精神好緊張嘅狀態啊？咁亦都係啦，即係有好多時係兩者同時間出現或者同時間發生嘅，即係結構受傷嘅同時，佢 trigger 咗或者係引發咗嗰個小朋友嘅神經系統咧，都進入咗呢一種好恐懼或者係好緊張嘅一種好繃緊嘅狀態。而當佢出咗世之後咧，呢種狀態未必會只係自己 settle 嗰度，而佢會持續即係繼續係咁樣嘅狀態。不過你外表你未必睇到，但係有時候佢嚴重嗰啲小朋友就會係喺佢一出世咗冇幾耐之後咧，嗰個生活或者係照顧嘅過程裏邊就會有啲嘅即係有啲表現啊，譬如有啲誇張啲嘅咧，聽得多啦，即係有啲比較誇啲嗰啲咧就會係你擺唔得低佢瞓。咁有冇聽過呢啲？擺唔低，一擺低即刻醒。我即係以前做過，有一個阿媽同我講係咁。總之佢嗰個 B，你一定要手抱。哇！我阿媽黐線嘅，湊嗰個細路仔，一定要手抱嘅，一放低即刻喊啊！咁有啲人就係話啲咩叫百日哭啊，係嘛？定係類似咁樣嘅名啊？幾個月就過㗎啦咁樣。佢唔係，係佢成一歲都仲係咁。即係總之個阿媽一定要成晚喺度抱住佢，阿媽冇得瞓嘅，好可憐。咁一放低佢，佢就即刻爆喊。跟住即係大少少之後就 diagnose 出係自閉症嘅小朋友。咁即係佢處於一種我哋話佢其實嗰個神經系統處於一種過度被刺激啊，可能經歷一啲創傷，或者係未必係身體結構性嘅創傷，會引起呢一種神經系統異常。就係譬如果佢經歷一個好緊急嘅處境啊，譬如講出世嘅時候，媽媽嘅胎盤提早剝落啊，唔知有冇聽過呢啲啊？即係嗰個供應個 BB 氧氣嘅或者係營養嘅嗰個胎盤，即係 attach to 阿媽嘅嗰個子宮嘅嗰個胎盤，佢提早甩啊！佢提早一甩嘅時候，個 B 又未出到晒，佢咪即刻冇血，或者係即刻冇氧氣到咯啊？明唔明啊？咁譬如嗰個時候個 B 就會處於一種好似要缺氧嘅情況嚇，咁嗰個就係 emergency，咁即刻要開刀或者係即刻點樣要拎個 B 出嚟嗱聲咁。咁可能佢未缺氧到一個 point 咧，係破壞個腦神經系統嘅。如果缺氧到一個 point 破壞腦神經系統嗰啲，我就會叫係一啲叫 CP 嘅，即係或者係叫做大腦麻痹嘅 case 咁。
咁佢未必去到呢個咁樣嘅程度啊，可能即係仲救得翻，或者係叫做嚟得切啊咁樣。咁但係嗰個 BB 經歷嗰段危險嘅時間，佢嘅神經系統都會處於嗰種即係好緊張啊、好驚啊、好恐怖啊嗰種咁嘅狀態，而佢未必會甩得到，咁就會長期處於呢種咁嘅情況。受影響嘅一啲神經系統，譬如即係呢啲係學名嚟嘅啫嚇，譬如有啲叫網狀結構，或者係叫交感神經系統，呢啲咁樣嘢喺我哋嘅腦幹嗰度嘅嚇，就係同我哋講你而家有冇危險，有危險或者冇危險咁樣。咁而嗰個受影響嘅時候咧，就會令到嗰個人就會感覺好不安，或者係成日都覺得好危險，呢個世界好危險啊，或者佢會放大咗嗰啲嘅 signal 啊，即係我唔知你哋有冇聽過啊，即係有啲小朋友咧，或者係通常係自閉症或者係過度活躍，你喺後邊可能發一啲聲啊，其實對於我哋嚟講，我哋聽過呢個聲，其實就會覺得即係冇乜特別啦，大聲少少啫咁樣，但係佢哋會跳起上嚟啦嚇，即係好驚啊，或者佢揞住個耳仔啊，跟住唔知走去邊啊，即係 overwhelm 咗我哋成個情況。咁啊，另外一啲譬如啲神經系統叫杏仁體，咁呢啲係負責我哋嘅恐懼嘅部分嚟嘅咁。咁即係類似呢啲咁嘅神經系統受影響嘅時候，佢就會處於一種異常嘅狀態。當呢一啲基礎或者係比較低級嘅神經系統處於異常嘅時候，嗰個人嘅學習能力就好有問題。即係因為所有嘅信號接收，佢哋都會即係有一種唔正常嘅表現，或者係對於嗰個人嚟講，嗰個神經系統所接收到嘅信號咧，都會變成有啲被扭曲嘅一啲咁樣狀況啊。咁即係呢啲嘅情況。咁所以咧，我哋通常就會將佢睇成咧，一係佢就係結構。如果有啲嘢我哋可以做，一係就係一啲結構創傷嘅類型，一係咧就係有啲叫神經系統處於一種異常狀態嘅類型，或者係 mix 嘅。或者兩者都有咁 ，OK，咁我哋就會咁樣去理解。講啲病例啦嚇，OK，唔好就係齋噏啊。呢個咧，呢個係我好記憶嘅，即係好記憶嘅一個病例。因為嗰陣時我比較即係唔係做咗好耐時間而好深印象嘅喺嗰邊。嗱，呢個2歲嘅咧，其實係當時嘅佢嚟嘅，唔係而家佢嚇。當時嘅佢係2歲啊，帶佢嚟，佢爸爸媽媽帶佢嚟，就話佢發展遲緩啊，就被 diagnose 佢係發展遲緩，應該話即係所有嘢都慢成點咧？就係佢坐唔到，即係佢坐喺度會跌嘅。其實係2歲咯啊，坐2歲其實通常係會走嘅，其實嚇，即係我女2歲嗰陣時周圍跑嘅已經係，咁嗰個仲係 BB 就係坐喺度，跟住咧你唔扶佢，跟住佢就會咁唔識講嘢啦，唔識企啦。跟住就即係好似好呆嘅，佢係嗰種你望住佢，跟住佢就喺度爆竇咁樣嗰啲咧，唔知發生咩事咁樣嗰種呆嗰種呆。咁就佢阿媽同我講，就因為佢出世嗰陣時係好唔順嘅，嗰個產程，我哋叫產程唔順暢，即係簡單啲講就係個子宮頸唔開即係開個度數啊，即係大家都聽過，我生仔都知啦，即係你開個度數咧，唔夠啊。咁跟住咧喺政府醫院生嘛，咁通常就會係點樣催生先嘅，即係打催生藥。打催生藥咧就去希望個子宮頸會開得快啲，同時間咧因為催生藥亦會刺激嗰個子宮個收縮嘅力度會強一啲啊，即係話嗰個 BB 喺阿媽個肚度咁咧跟住咧因為打催生藥嘅關係咧，嗰個子宮去 push 佢出嚟嘅力會加大。OK，咁同時間就希望個子宮頸會開，咁但係佢就失敗，即係咩咧？即係個子宮頸都係唔開，即係個子宮頸都係唔開，但係個子宮收縮嘅力度咧就真係加大，咁就點樣？個 B 就好慘，即係佢其實係出唔到嚟，但係嗰個子宮不停地去攣嗰個 BB 想擠佢，即好似擠牙膏，但係你冇開蓋咁樣，你明唔明講咩？你冇開蓋，跟住你走去擠牙膏，咁擠唔出噶嘛？你再攣落去，咁裏邊嗰個牙膏就會咩啊？俾你。即係個 B 就好似喺裏邊嘅牙膏咁出唔到嚟啊！即係咁到最後就係即係 emergency 要開到，即係因為緊急啊，因為 BB 受擠壓咧，受個擠壓嗰個力咁大，同埋個時間長咧，佢哋會出現咧個心跳會下降嘅情況啊！即係我哋叫做小兒困迫，係即係話佢被攣得太緊要啊，裏邊個 system 冇辦法再 support 落去，就會出現咧個心跳要 drop 啊！即係 drop 嘅時候就係 emergency，即係一個緊急嘅情況啊！咁你即刻就開刀拎個 B 出嚟，
咁拎咗出嚟，咁啊即係嚟得切嘅，即係嚟得切叫做OK 冇事啊，咁啊拎咗出嚟。咁點知就係拎咗出嚟之後就開始即係大下就開始發展潮啊，即係發現呢個問題。咁嚟到揾我哋做治療啦，咁就發現佢就係一個典型嘅出世嘅時候受傷嘅一個 case 啊，就係所以佢頭先講過嗰個區域啊，就係個頭同頸之間呢個位。頭同頸之間交界枕骨同第一二節頸骨之間呢個位置嚇，就受到好強好大嘅創傷。咁啊頭腦骨有幾個位置都係受到壓迫，都係有問題，即係總之結構上係好有問題。咁所以我哋幫佢做治療啦。佢仲有好多即係呢啲前面總之頭先嗰啲好典型嗰種啦，頭腦骨啊、頸啊，跟住啲口腔啊、舌骨肌肉啊，即係呢度頸喉呢啲肌肉啊。全部都繃緊，咁幫佢做治療嘅時候就即係主力係處理嗰啲壞嘢，好辛苦啊！其實做落佢身上嘅時候，其實佢個治療係好 rock 嘅，我想講一啲都唔舒服嚇。我講俾你聽，一啲都唔舒服，係好 rock 嘅。咁我就發現佢仲有一個問題，即係我就問佢家長嗰陣時，我話醫生有冇話過佢腦積水？咁佢家長就話冇喎，但係我見到佢，哇！佢個頭有啲大喎，即係大頭仔有少少。但係你睇下個老豆個頭，老豆個頭都好大，係有，即係如果你擺埋一齊，因為佢好似個老豆嘅樣，at least 個 BB 嘅頭啊，我擺埋佢一齊睇，佢同佢老豆個頭，即係你又會覺得係咪遺傳咧？係咪佢老豆個頭大，所以佢有頭大咧咁樣？但係我又覺得好似偏大咗少少，即係同埋佢嗰位好緊啊，咁我就有啲懷疑佢係咪腦積水咁，但係醫生就話冇啊，咁我覺得佢係 borderline 啊，跟住我就話我懷疑佢有，我就同屋企人講咁，跟住做治療做咗，我唔記得做咗幾次啦，可能1個月到啦嚇。當我懷疑佢腦積水嘅時候，我做咗一件事，我就度下佢嘅頭圍，即係你知係咪度一度佢頭圍幾大咧咁樣？佢係嗰啲頭圍嗰啲生長線咧90嗰條線，即係未超標，但係點啊？好大下㗎啦，都真係未超標，好大。嗰陣我度咗佢頭圍嗰個 size，咁我幫佢做治療，做咗大概1個月到嘅時候，定係1-2個月到，我係咁上下啦。跟住咧就度佢頭圍，即係間唔中就度下啦，咁樣細咗，正常唔會細噶嘛，係咪？冇理由個頭圍會收翻細噶嘛？你逆向發育啊？唔會噶嘛？咁咧即係話咩啊？佢本身大得滯。係啦，佢本身大得滯，佢本身其實係有啲腦積水。我記得嗰一次之後咧，佢開始收細。佢阿媽開頭未係好覺，但係即係再過多唔知2-3個月到嘅時候咧，佢阿媽都覺啦。咁會唔會佢睇上真係細咗喎？即係明顯地開始唔係佢本身嗰個頭咁大。咁佢嗰個發展開始 pick up，佢個發展就開始加快嗰陣時開始啊。咁所以好感恩嘅呢個 case 係咧，佢好快地就 pick up 翻佢應該有嘅嗰個。佢做咗治療2年，我記得頭1年到差唔多佢都追晒，佢差唔多追翻晒同齡。咁佢本身2歲嗰陣時嚟嘅時候，佢都未使讀書嘅，所以即係都係翻下啲訓練啊嗰啲咁樣。佢就開始甩啊啲訓練，大肌肉小肌肉嗰啲訓練開始甩，開始講説話啦，開始講嘢，開始行啦咁。跟住所以翻到正常嘅幼稚園啦。咁做咗2年治療，咁大致上就我覺得佢 pick up 晒佢，咁就放佢啦。即係我話應該冇嘢㗎啦，有嘢先翻嚟做啦咁樣嚇。咁6歲嗰陣時入咗小學啦，咁跟住咧12歲嗰陣時佢翻過嚟一次，即係佢6年班嘅時候翻嚟一次。咁阿爸阿媽帶佢翻嚟，咁我唔認得佢啦已經。我印象中佢係咁嘅，而家佢係咁樣啊嘛。咁非常之叻，非常之叻嚇。跟住講嘢腦積到咧，唔知即係成熟啦。我哋話佢應該好成熟，同埋讀書好好。哇！佢年年都考第一。我真係我冇諗過，即係原來你追翻之後，原來你唔係發展遲緩，你係比一般人仲要勁喎。原來係咁樣喎嚇。咁所以而家佢應該中學生16-17歲咯。我12歲嗰陣時見過佢一次，佢翻過嚟一次嚇。佢話有啲頭痛，佢話呢排有啲頭痛，你幫我處理下。我話你仲記得我咩？佢話我記得啊咁。咁樣嚇，所以我記得呢個 case。
所以呢個咧係一個好明顯嘅，佢發展遲緩，但係佢係結構嘅問題。咁你處理咗個結構問題之後，佢就可以 pick up 翻佢嘅問題啦。咁呢一種係呢個係一個啦。好啦，咁啊介紹少少啦。譬如我哋做手法顱底骨治療做手法落小朋友嘅治療有啲乜嘢嘅特別或者特色嘅咧？咁樣嚇啲字細少少啦。咁我都好快地即係分享下。小兒嘅治療係屬於一個高水平嘅技巧嘅水平嘅治療嚟嘅嚇。因為第一佢哋嘅 case 佢哋嘅情況可以好嚴重，但係佢好細。咁所以做起上嚟要拿捏準確佢哋嘅問題，同埋你用嘅力度各方面都要好準啊！即係你太大力，佢會受傷㗎嘛。BB 嚟嘅啫嘛，因為有個正常嘅 BB，你就算你一個普通成年人對待佢，你大一滯，可能你扯一扯佢甩甩教㗎，係咪？即係所以用嘅力度要好準，做嘅檢查要好準。同埋佢哋會周圍喐，佢會掙扎，佢會喊，即係而你要喺呢一種環境入邊去處理，所以小兒嘅治療喺顱底骨治療裏邊係屬於即係一啲要高水準、技術水準級別先做得嘅治療嚟嘅，即係一般初學嘅小朋友，初學嘅顱底骨治療師係即係唔會或者係唔可以，我唔會allow佢哋去做一啲太識嘅或者係太細個嘅小朋友。咁所以大啲嘅就 OK， 即係大啲又唔係話太差啲可以，但係太細個嗰啲就唔得嘅。咁係一個好針對化嘅治療嚟嘅，因為其實真係冇一個 protocol 話你可以 fit 所有小朋友，即係冇話你係發展遲緩咁樣，咁我哋就做 A 套餐啦，或者係你係乜嘢就我哋就做呢一套啦，咁樣就冇㗎嚇，完全真係要睇佢嘅問題究竟係乜嘢，我哋先要去選擇點樣去做嘅啫嚇。咁手法治療技巧頭先講嘅咧，好多就應該係會圍繞我哋發現佢結構上出咗問題嘅地方，譬如個頭啊、頸啊、喉嚨啊、口腔啊，即係口腔裏邊講緊呢啲嘅區域啊，呢啲係最多嘅嚇。我哋需要做嘅地方嚟嘅嚇。咁做嘅時候就個做法上其實同大人冇太大分別嘅，不過個分別就係個 section， 即係成個治療嘅嗰個過程，因為佢哋會掙扎到緊，即係 BB 一定唔會好安分守己俾你點啊，即係你睇啦咁樣。大人你做嘅時候，哇有啲扯喎，哇啲緊喎，或者係有少少唔舒服點啊，你會我放鬆啲咁樣 OK 啦咁樣。即係細路仔唔會啊嘛，佢好單純嘅，佢覺得唔舒服佢就嚟料㗎啦，啱啱先嚇，佢就踢啊掙扎啊喐啊喊啊咩都有啊。咁所以我哋要點樣去維持嗰個治療，或係維持嗰個力度咧？咁樣做嗰陣時，通常就會維持喺某一個位置一段時間，直至到佢可以放鬆到一個嗰個區域嘅問題啦。咁每一次都會調整治療嘅方法，即係咩意思咧？就係佢其實佢每一次嚟我哋做嘅嘢，可能都有啲唔同，因為係當下當時嗰一日佢嚟到嘅時候，嗰個佢係點樣，跟住我哋就要。即係點啊 tailor make 俾佢啊，即係要度身訂做俾佢啊。咁先你而家呢個處境，而家呢一個情況，究竟我哋今日要做啲乜嘢？即時要決定要做啲乜嘢嚇？唔會係有個 program 我哋寫埋，你今日嚟呢個，我哋做個口啦。OK，下一次我哋做條頸啦，咁再下一次乜嘢咯咁樣，冇可能係咁樣。如果你發現你去做一個顱底骨治療，或者喺個顱底治療師會同你 plan 定。我哋今日做啲咩嘢？我哋下一堂我哋做咩嘢？我哋再下一堂做咩嘢？我同你講啲歌唔使睇㗎啦，嗰個唔係顱底骨治療嚟。咁冇年齡限制嘅，即係我頭先我介紹我簡介我自己嗰陣時都有做，我最細嘅病人做過係3日，咁3日都唔誇㗎啦。我師傅係3個鐘嘅，係咁樣，一出世就做得㗎其實。不過當然嗰個 skill level 你要到嚇，如果唔係你會整親嗰個細路。咁所以冇年齡限制嘅，幾老幾大幾亂都得。不過 depends on 嗰個治療師嘅嗰個能力啦。咁治療嘅時候，大多數通常都喊㗎啦，小朋友啊唔係唔會瞓定定嘅，不過係可能比較後期嘅時候，即係話譬如頭先講嗰個男仔嗰個病咁啊，開頭係好 rock 嘅嚇，係好辛苦嘅，好孤獨，我哋話係真係好辛苦。咁但係做咗，譬如你係咪做咗2年都係咁啦？唔係嘅，
佢做咗一兩個月、兩三個月之後，佢開始放鬆咧，所有啲嘢比較鬆動咧，咁就開始 relax 啊。所以顱底骨治療係一個越做越舒服嘅治療嚟嘅。所以嗱，開頭嘅時候通常都係，但係慢慢之後開始就會瞓覺啊。即係同啲家長成日講唔信，我話我做個口佢會瞓覺，即係我塞隻手指落佢嘅口度，開頭嘅時候係會癲嘅。咁但係做下，我話我遲啲都再繼續做落去咧，我擺隻手指喺佢口度，佢會瞓着嘅。係啊，成日都唔信。之後佢就會發現，真係瞓咗咁樣嚇。我話係啊，即係慢慢佢放鬆就會 OK 嚇。所以初期係會好唔舒服嘅，就會越嚟越容易嘅嚇。咁有時做治療會有啲反應啦，尤其初期啦都係啊，初期啲情緒會唔好穩定啊，食嘢啊，啲胃口會差咗啊，或者係睡眠會差咗啊，咁樣都有啲過渡期係咁樣，都係初期嚇。咁啊，慢慢到佢 OK 嘅時候，呢啲就唔會發生咁樣。呢個就係即係一般我哋介紹小兒治療嘅嗰個PowerPoint 裏邊咧，我想你睇下呢個係我哋嘅一件好經典一句説話嚇，即係發明呢個頭顱骨治療嘅嗰個醫生咧，佢Dr. Sutherland 佢嘅嗰個經典嘅名句，或者佢好中意掛喺口邊嘅一句説話嚟嘅，就 As the tree is bent 嚇，即係話當嗰個樹嘅幼苗彎咗嘅時候啊，the tree is bent，so is the tree's incline 啊，到嗰個棵樹長大嘅時候，佢都會歪嘅。即係佢講就係你一開始嘅時候佢已經唔啱嘅話咧，到大嗰陣時你點啊硬晒，即係佢都會歪嘅。但係點咧？去到嗰陣時你仲可唔可以咬得食佢？你咬唔食。即係你當佢仲係幼苗仲係彎嘅時候，如果你可以好快地啊，咁嗰個機率就會高好多。當佢越嚟越大嘅時候，你先至嚟搞嘅時候咧，好難處理嘅呢件事。同埋即係有啲嘢就係細個有問題，想去到大嘅時候先會見得清楚。OK， 好。講下病例二呢個係呢個又係呢個冇頭先嗰個咁耐，呢個係大約11-12年前到啦，應該係11-12年前。佢嚟嘅時候9歲啦，已經唔細咯喎，9歲其實都算係嚇。咁佢係一個讀寫障礙嘅小朋友嚟嘅嚇，屋企係叫做家境唔錯嘅。咁所以咧，因為佢讀寫障礙嘅緣故，就擺咗佢喺國際學校度啊。呢個好多㗎，國際學校收好多 SEN 學生啊，尤其係啲有錢嘅家庭，因為即係學制上點啊 free 啲啊嘛，功課係冇乜啊嘛。不過係只限小學嘅啫，我講小學就係咪啊？小學就冇乜功課，但係到中學開始就都幾近喎。咁所以就放咗佢喺國際學校讀嘅咁樣。佢除咗讀寫有困難之外，佢嗰個身體大動作嘅嗰啲叫大肌肉嘅控制都係協調有啲難，有啲問題嘅。即係佢阿媽已經安排佢去跳芭蕾舞，即係希望就係透過多啲運動去幫佢啊。但係佢至少就已經係啲肌肉控制比較差，好多 activity 咧，譬如呢度講去踩單車啊，或者係個游水學唔識。佢6歲開始嗰陣時嚟嘅時候，6歲開始學游水同踩，佢學咗3年佢都學唔識，冇咩進步過啲乜滯啊。咁所以就係一個咁嘅 case 啦。佢國際學校又好喎，就係其實我都係接觸多咗呢啲 SEN 嘅小朋友，我先知國際學校原來係咁樣，即係佢哋讀書係揀佢哋啱水平嘅，啱佢哋自己嗰個閱讀水平嘅書讀嘅喎，係咁樣喎，可以咁喎，即係譬如佢咧呢個 case 咧，呢個女仔咧，佢3年都冇升過級都得嘅，因為佢睇唔明嗰啲即係高級啲嘅，即係佢6歲嘅時候，唔知5歲零6歲嗰時入學嘅時候，佢讀嗰本嗰個 level 嗰種書啦嚇。咁佢去到9歲嘅時候咧，佢都仍然係讀緊嗰個 level，因為你根本讀唔明咧，佢就唔會俾你，佢唔會揀 push 你讀啲深啲㗎啦咁樣，佢唔會咁佢就繼續 stay 喺嗰個 level 咁樣嚇。咁所以佢即係就係因為呢個讀寫嘅問題嚟揾我做治療啦。咁問翻佢阿媽咧，就係哇，佢個出世又係好多人驚嘅。呢個係個阿媽，我覺得好偉大嘅就係。咁就因為佢個頭好大，呢個係即係佢生之前已經知㗎啦。呢個 BB 女咧出世嘅時候個頭係好大嘅。咁就個阿媽個盤骨就好細嘅。因為我都有幫我阿媽做治療，即係後期啊。咁就媽媽個盤骨係相對比較窄。
所以好難生。但係佢又唔係喺我記得冇錯，佢唔係喺香港即係生嘅，就喺外國生。喺外國生嘅時候，又唔知點解好似好堅持佢要順產，我唔知係嗰個文化咁樣啦。香港就可能即係如果你喺私家咧，你一發現你個頭咁大，開刀啦咁樣，可能私家醫生就已經係咁諗啦。咁但係佢喺外國嘅嗰邊咧就唔係咁，都繼續生咁樣。即係出唔到咧，咁到最後就要你知道要剪噶嘛，即係剪呢個即係會陰嘅部分咯，即係拉大嗰個位。你估個阿媽係最後亂咗幾多針？我聽到都嚇死。即係通常幾針、十零針夠啦，係咪？十零針都唔少嘢啦，係嘛？係啊，係嘛？係咪好過分啦已經？你估下個阿媽，你估下個阿媽最後亂咗幾多針？70幾針。我覺得係佢點剪咧？佢剪咗個米字出嚟。70幾針啊！所以個媽最後係要做治療，其實就係即係某程度係做緊呢樣嘢幫佢。係啊，我好深印象呢個，好深印象呢個佢話真係再生唔到佢死㗎啦，已經係真係再生唔到佢真係死㗎，佢都難產死㗎真係。咁總之70幾針，呢個係我聽過最誇張嘅 scenario 嚇。OK，咁總之出咗世啦，咁叫做咁佢個頭骨受傷啊，一樣都係結構嘅問題，頭骨受傷個頸枕骨交界受傷嚇。咁個 B 個女仔都有一啲叫做神經系統嘅異常狀態嘅，有啲驚恐嗰種狀態喺裏邊都有嘅嚇。係啦，呢度都寫咗係啲交感神經系統腦幹呢啲區域係異常，即係話佢處於一種好緊張嗰種狀態。咁幫佢做治療咗幾個月之後咧，有一個我記得清楚就係咩咧？就係佢過咗個暑假，佢做咗幾個月啦，跟住咧就啱啱過暑假，放暑假，放咗個暑假翻嚟，佢阿媽話佢學識游水，學識咗踩單車，然之後佢追翻嗰幾年嘅閱讀水平，就係咁嚇。佢做咗都有前後可能2、3年斷斷續續咁樣啦，因為佢開頭做得好密嘅，咁跟住後尾就慢慢拉縮，唔使咁多啦，咁慢慢一路。而家佢係讀緊 Year 3中大啊，好叻女嘅都係，即係佢有玩嗰啲叫咩芭蕾舞㗎嘛，佢仍然有玩芭蕾舞啊，即係佢係考嗰啲唔知咩芭蕾舞嗰啲試咁樣啊，其實都係一個好叻讀書嘅小朋友啊。呢個係讀寫障礙。好好啦，講SEN 啦。咦，遮咗添，點樣去 move 嘅？呢個OK 好。因為好多 SEN 其實係自閉症譜系㗎嘛，咁我都話我哋其實做得最多嘅係自閉症譜系嘅小朋友。講少少關於佢哋嘅狀況啦。根據即係自閉症嘅嗰個定義咧，佢哋一定要有即係一啲頭嗰2個大項裏邊嘅一啲嘅病症先叫自閉症嚇。譬如社交溝通嘅困難，即係頭先講咗，佢唔一定唔講嘢，唔講嘢係一種社交困難，但係佢可以講啲無厘啦更嘅嘢，咁都係社交困難啊。或者係眼神接觸好異常啊，或者係嗰啲肢體動作好奇怪啊，咁令到人哋好難同佢接觸啊咁樣。又或者係佢嗰個分享唔到，有啲呢個係好 common 嘅，就係話分享唔到情感，即係表達唔到自己嗰種感受，一係就爆發嚇，唔開心到一個 point 佢就爆。如果唔係佢就可能又好似好木獨，都唔知你咩感覺嚇。問佢你覺得點啊？你有啲咩感覺？你不如講出嚟啦咁樣。佢又咦佢講唔出，我冇嘢啊咁樣嚇。但係可能突然間就嘣一聲爆出嚟咁樣。所以有啲叫社交嘅困難啦，你一定。第二個就係話佢會有一啲好重複嘅一啲行為，或者好局限性嘅一啲興趣。呢個大家應該好 common，好中意譬如咩啊？好中意玩巴士啊，好中意玩車啊，好中意玩碌啊。我有一個接觸過嘅小朋友，佢係好中意玩頭髮
成日玩頭髮嘅啫，即係佢中意摸人啲頭髮，咁就個個都摸。有一個仲誇，即係好麻煩嘅，有啲係其實係就係點咧？即係佢中意摸絲襪。係啊，唔係，佢中意嗰種質地啊。係啦，佢就真係好中意嗰質地，佢就真係佢唔小朋友嚟嘅啫，佢唔係嗰啲即係咩痴漢嗰啲，唔係嗰啲。不過佢就真係好中意嗰種質地，所以佢忍唔住咧，見到佢條街度有人着絲襪，佢就摸。係啦，佢仲細，咁你哋大家就即係可能就算啦，即係，但係開始大嘅就好麻煩啊，即係例如呢啲啦，咩啊？唔同啊，唔同，係佢中意人哋嗰啲人哋着緊嗰啲OK，咁就嚇，但係咧，我哋除咗發現佢哋通常除咗即係頭兩種呢一啲嘅叫病徵啦咁咧就仲有其他嘅症狀，其實係都好麻煩或者係好困擾嘅。第一頭先講過少少就係情緒好波動，好容易衝動即係你突然間唔知佢發生咩事，有啲就係控制唔到，佢突然間飆就走咗去都唔知佢諗起乜，又唔知佢想點，跟住就好衝動，佢諗起一啲嘢就即刻走咗出去咁有啲係會發生意外啊嘛。咁言語能力通常都係較低嘅即係無論係表達嘅能力，或者係佢真係說話嘅嗰種能力就都通常都係比較低，甚至乎係唔講嘢咁樣，或者講唔到嘢。智力嘅發展又有好多都係慢咗，或者係叫遲緩啦。咁感官過度敏感，即係頭先講過嗰啲，即係佢後邊有啲聲，跟住佢就哇癲到揞住個耳仔或者係出到去嘈少少佢就會大叫咁樣佢就會好驚或者係佢唔知點算咁樣嗰種咁專注力不足過度活躍咧，就好多時冚埋 ASD 一齊，即係呢啲都係一啲比較困擾嘅處境或者問題啦。咁呢啲係我哋平時會見得多㗎。好，咁顱底骨治療對 ASD 嘅嗰個研究咧，其實咧早好多即係去到 Dr. Upledger 頭先講嘅嗰個始創人，佢開始即係將顱底骨治療發展咗出嚟嘅時候，其實佢已經開始做研究係顱底骨治療對 ASD 嘅小朋友究竟有啲咩嘅作用，或者係會達到啲咩效果我哋發現咧，即係佢哋 ASD 嘅問題，頭先講咗，除咗係有一啲遺傳傾向喺裏邊之外，咁仲有一啲其實我哋係可以處理而令到嗰個問題或者係佢啲病徵係得到變化或者改善而我想強調一樣嘢就係嗰個遺傳傾向嘅多少咧，係其實因人而異。有啲人咧，我哋接觸有啲小朋友，佢嗰個遺傳傾向非常強，非常強，即係話佢嗰個問題嘅原因大致上都係真係遺傳做出嚟嘅。咁喺嗰種類型嘅 ASD 嘅裏邊咧，我哋做出嚟嘅嗰個效果其實就冇乜，因為嗰個係遺傳因素嚟嘅，唔係身體結構我哋可以做到、可以改變到嘅嘢嚟，明唔明啊？但係有一啲咧就唔係嘅，有一啲其實個遺傳因素唔強嘅，而係有好多譬如頭先講嘅嗰種，譬如結構上或者係一啲叫神經系統異常嘅狀態嘅嗰種咁樣嘅狀況。咁嗰啲嘅 case 咧，我哋做治療嘅時候個效果就會好好多，因為嗰啲係我哋可以處理嘅東西咁而我哋處理咗之後，佢個病徵佢嘅嗰啲問題就會得到好大幅度嘅改善所以唔能夠太過，即係唔可以太大，即係好籠統地去講話顱底骨治療對 ASD 嘅個效果係點樣？It depends，即係我哋都要睇究竟我哋呢段時間究竟佢嗰個問題嘅遺傳因素有幾強？呢個起碼第一個要嘅 point 嚟嘅OK，咁但係如果佢遺傳因素唔強嘅話咧，咁我哋就發現嗰個問題好多就會係都係牽涉喺頭先嘅嗰啲結構嘅裏邊譬如啲骨縫即係頭顱骨嘅骨縫腦膜呢啲咁樣嘅嘢，仲有就係一啲屬於低級啲嘅一啲嘅腦神經系統嘅區域譬如我哋叫腦幹或者係丘腦呢啲區域，唔係啲大腦皮層嗰啲好高層次運算邏輯推理嗰啲 part，而係其實係喺嗰個喺一啲比較核心、比較基礎嘅嗰啲嘅區域咁治療其實都係類似嘅，即係譬如好多喺口腔咁樣，尤其係個口腔自閉症嘅小朋友，佢有一個頭先講嘅都係，因為有一個好 common 嘅現象就係佢哋說話能力
有啲係直頭唔講嘢啦，講唔到嘢啦咁樣。所以家長嚟咧，我諗着咗冇70%都80%、90%，佢哋只要係個小朋友係因為即係個説話能力係有局限啦，佢哋好多都係希望個説話能力可以得到改善，即係因為溝通唔到啊，我唔知你想點，講唔到咁你溝通唔到，其實好麻煩。咁所以大部分 ASD 家長而又係小朋友有呢個説話困難嘅，佢哋都好想改善呢樣嘢，所以我哋都即係會特別留意，究竟有冇啲咩我哋可以做咧，去幫到佢講到嘢啊。其實咁啊，口腔嗰個部分就好多時就避唔到嘅。ASD 做口腔嗰個機率係好高啊，要處理嚇，即係幫助佢令到佢説話。咁啊，另外當我哋去幫佢減低咗嗰個神經系統嗰種活躍度啦，即係主要講一啲異常狀態嘅時候咧，咁佢情緒就會平靜，就好多啦。即係情緒唔穩定都係一個好困擾嘅情況，即係屋企大吵大鬧啊！我有啲比較大個啲嘅 ASD 嘅病人啊，即係佢喺屋企，佢又大隻，即係佢有啲人好食得，跟住又好大隻，即係男仔咁啊，好大隻又好食得，咁但係點咧？佢突然間會暴躁嘛，佢突然間會衝動啊，打佢阿爸咯，咁個阿爸可唔可以還手啊？嘛，唔得啊嘛！如果你還手咁，你知咩？虐兒啊！咁但係打成點咧？打到腫晒啊，瘀晒啊！咁有試過就係頂唔住，咁點啊？報警。但係你報警又唔可以，即係唔可以輕易用，因為點解咧？你再報咧，佢就會覺得你嗰個人不受控制，而佢而家真係好似發神經咁樣打人，點啊？拉個青山喎！咁你個仔入青山喎，你接唔接受先？咁你都唔想係咪？咁所以好辛苦啊！其實嗰個家庭，或者係佢會大吵大鬧，跟住掃打爛晒屋企啲嘢。有一次即係有個 case，佢即係個細路仔比較大，佢 send 張相俾我睇，佢屋企即係被破壞個嗰個場景，哇！就好似10級颱風吹完咁樣，散晒成個廳入邊啲嘢，全部俾佢吹冧晒啊！即係佢大個，所以呢啲都係呢個係比較有把握嘅，我只能夠講下，比較有把握地去幫助到嘅一部分，即係情緒上啊，或者係嗰個衝動嘅嗰種情況可以減低啊。咁啊語言能力會提高啊，或者係社交嘅能力啊又會提升啊咁樣。呢啲係比較 common，我哋會見到出到嚟嘅嗰個效果啦。OK，咁啊。好快俾兩個病例啦。呢兩個都係最近，因為多嘛。我哋講啲比較最近嘅。呢個小朋友係2歲嘅嚟嘅啫。ASD，冇眼神接觸，完全唔會睬你啊，冇語言，唔知你發生咩事嘅，完全係。咁就係佢自己做佢自己嘅嘢啫，即係就係咁多啊。咁好容易興奮，即係好容易唔知，即係嗰啲肢體嗰啲表現啊，跟住就會發啲聲出嚟啊，好興奮啊。咁我有冇見過佢阿爸阿媽咧？好似見過一次咁大把。即係通常佢嚟做治療咧，我哋第一次都會要求你父母一定要到。佢第一次都唔係父母，係都係姐姐帶嚟。咁我都照做啦，唯有，因為我想個父母知，或者我要了解多啲嘢噶嘛。你連父母都唔係，都係姐姐帶嚟嚇。咁我跟住好似要翳咁樣，翳到佢阿媽帶佢嚟一次咁樣樣。咁因為佢帶佢嚟嘅嗰啲時間日子，通常都係翻工時間，可能父母都要翻工。咁總之我哋就起碼見咗一次啦，咁就開始做治療。做咗幾次之後，佢開始有啲聲，開始即係會發出一啲有啲意義嘅聲啊，即係可能想講啲嘢咁樣。OK，我哋繼續啦咁樣。咁啊，慢慢，佢越講越多嘢啊。跟住佢姐姐係菲律賓人，所以佢就開始係英文先。佢開始係講一啲好簡單嘅英文字，跟住就開始溝通到。咁啊，佢都即係你同佢講嘢，開始會應你啦。啊，佢會望住你，跟住應你啊咁樣。到而家1年啦，即係做咗1年啦。咁我都係冇再見到過阿爸阿媽嘅。阿爸阿媽會同我哋用 WhatsApp 溝通嘅咁樣。OK 嘅，我開頭仲以為呢個阿爸阿媽係咪啲叫做咩咧？即係嗰啲叫做疏忽照顧，即係疏忽照顧兒童家長嚟嘅，其實係咪？咁但係發現又唔係，真係好忙工作唔知啊。咁就但係有我哋有時要溝通，佢阿爸阿媽就好開心嘅，其實即係起碼而家佢肯溝通啦，可以講到簡單嘅説話，中英文都得喎原來。啊，開頭以為佢真係得翻英文咧，可能因為姐姐係讀姐姐係講英文咁。有啲 ASD 嘅小朋友佢哋學唔到咁多 language
即係佢哋可能只能講到一樣，咁講到一樣都好過冇啊咁先咁。但係點知佢慢慢佢又中文都舐喎又得喎，咁即係咁，所以呢個係做咗1年嘅 case，而家3歲咁就穩定，可以同人溝通，情緒穩定即係不過佢就好中意玩車，即係呢個都唔知係佢又未至於嗰啲 obsessive 嗰種，但係我唔知係即係男孩子中意玩車啦，還是係話嗰種未知可能大嗰啲先知。咁但係我哋見到嗰個 progress 係 OK。嗱，去到呢度我想講，你見到喂，你動斥你見到頭先我哋講嗰啲 case，喂，做咗2年啊、3年啊，而家都呢1年啦咁樣樣，係要做幾耐啊？我做2-3年係好 common，我真係講俾你聽，呢個唔係容易處理嘅問題。即係唔係你做3-2次咁樣，4-5次我扭親腰啊咁樣，或者係我拗柴啊咁樣，我成日都同我啲學生講嘅話，點解唔俾多啲拗柴我做？我唔使咁辛苦，你俾啲拗柴我，快啲嗱聲搞掂佢先有一個咁樣，我唔知幾想做拗柴啊。咁但係係係比較長時間呢啲發展類型嘅問題唔係咁樣剔，或者係啪啪個骨翻去位，跟住唔痛完咁樣，佢係需要時間去慢慢去，你需要時間去處理，同埋佢需要時間去改變，即係嗰個神經系統唔係咁容易，你拍個掣佢就變。好，咁呢個另外一個係都係比較近期，呢個係一個3歲嘅女仔，嗰陣時嚟嘅時候3歲。我想講咧 ASD 咧，如果係女仔發生喺女仔身上，通常比較嚴重因為嗰個真係嘅，呢個係現象嚟嘅。嗱，你話點解唔係好清楚？男仔嘅 ASD 係多啲嘅，個比例係明顯高啲，但係嚴重性咧，如果係女仔嘅話，通常就係嚴重。唔知，我都唔知，係啦。咁呢個女仔嘅 ASD 3歲嚟嘅時候，又係啦，冇語言，唔使講嘢非常之敏感，即係佢好 tense 個人係用腳尖行路嘅。你睇到好多呢啲即係 ASD 好中意用腳尖行路。咁用腳尖行路嘅啲好緊好繃緊唔同你眼神接觸會逃避呢啲好典型嘅 ASD 嘅嗰啲嘅表現嚟。情緒好波動啦，勁固執啦一定要嘅嘢一定要啦，唔係就死女發爛渣發老脾女地啲咩都有嗰陣時3歲好難搞噶啦，已經係即係開始又唔知你想點即係又溝通唔到咁樣，同埋女仔都知道係比較麻煩。咁呢個嗰陣時係翻緊特殊幼兒中心即係冇記錯係乜康啦 ，OK 咁就嚟做治療。慢慢做，而家做咗4年啦。而家佢升去嚟緊9月升小學，升小學，翻到正常小學嗱，係雖然就係嗰啲叫做咩嗰啲咪叫補校有啲咪叫補校即係係咪鴨頭打 L 頭有啲叫補校即係功課少OK， 專修 SEN 嘅就冇咩壓力嘅大家都明白嘅即係好包容嘅咁樣類似係咁樣嘅類型學校啦。咁但係佢都翻到本身係佢係翻特殊幼兒中心，佢又唔識講嘢，佢又咁樣嘅表現，佢翻硬特殊學校其實本來咁呢個感恩嘅呢個女仔嘅 case， 其實女仔嘅 case 我哋就覺得即係難搞嘅，真係難搞。我哋之前做過啲女仔嘅，有啲係非常之棘手，不過呢個就好感恩都仲掹得到喎，又咁樣。咁佢智力而家大致係正常，即係溝通係正常。你同佢講嘢 OK 就對答冇問題嘅，只不過佢唔係好多嘢講嘅。不過你真係要同佢傾偈嘅話，佢會應你咁咪傾咯咁樣，中英文都得咁樣。咁跟住佢做咗1-2年之後咧，佢就可以即係離開特殊幼兒中心，就翻咗去普通幼稚園。咁翻咗去普通幼稚園好似讀咗2年咁即係插班讀咗2年。咁而家升小學，咁差唔多做完㗎啦。呢個即係我可以做嘅都差不多做完。我睇到佢上小學，通常我哋睇到上小學佢都 OK，咁我哋就放手就完。有問題先再搞啦。OK，呢個係都係最近而家仲做緊治療嘅一個女仔。好，咁就係啦，分享到呢度。有冇咩想問網上都可以開咪問嘅，係啦。咁如果你有嘅話，通常如果係 ASD 治療嘅時候，已經知道佢係咪結構性嘅問題，同埋係第一次會評估到嘅，係啦，所以大家一定要見到佢啦。
同埋我哋要摸上手，即係無論手法治療就係要摸啊。咁你要摸上手睇下究竟佢呢一個狀況，即係做第一次做嘅時候，究竟我哋就要即係要知道緊佢係即係屬於遺傳傾向重定係唔重啊？有啲係遺傳傾向重嗰啲會知道，咁我哋會同家長講定，即係話我哋都可以試下做嘅，睇下個效果係點，但係你唔好咁大期望，可能都即係可能進展麻麻地嚇，或者係如果你覺得 OK，你就可以繼續咯。但係即係可能，但係有啲係好冇遺傳因素啊，有啲係好結構或者係創傷製造出嚟嘅，咁我哋就第一次會 check 下，就會即係會同家長講。不過我哋診所通常個嗰個 policy 都係咁嘅，第一次當然會講俾佢聽，但係我哋都係會建議你做下4次先，即係你做呢4次裏邊去 observe 下究竟做咗之後個變化係點。即係萬一我講錯咧，或者我唔知啊。但係你做咗，然之後用嗰個實際嘅嗰個變化去睇。咁但係亦都要考慮一樣嘢啦，頭先講過嘅就係年紀越細就越容易見到嗰個功用，佢變化速度會快。但係年紀大，譬如頭先有個 case，頭先講我9歲。但係嗰個9歲嘅智力正常嘅，佢純粹係即係讀寫障礙啫。咁嗰個就唔算係一啲好嚴重嘅問題。即係讀寫障礙對於我哋嚟講，其實唔係一個好嚴重嘅問題。即係有啲即係頭先講嗰啲自閉症度又唔講嘢嗰啲就麻煩啦。咁但係如果佢係一個9歲咁嚴重嘅自閉症咧，咁就好難。即係你喺到9歲嗰個年紀先至嚟開始處理，佢就係唔識得講嘢。早排有一個，唔係早排，而家仲有一個，其實嗰個應該係10歲嗰陣時嚟，一個男仔嚟嘅嚇，唔識得講嘢。咁我哋可唔可以令到佢識翻講嘢？我都冇辦法令到佢識翻講嘢。但係我哋可以做到嘅嘢就係佢個情緒平靜。佢本身係喺個校車裏邊係小霸王，即係佢翻即係啲特殊學校啦。咁但係佢喺個校車裏邊咧係被投訴到癲咗，因為個阿媽都頂，即係個阿媽好辛苦，即係嗰啲校車叔叔，即係嗰啲姨姨叔叔咧。頂佢唔順啊！佢即係佢搞破壞，又唔受控制啊，又發爛渣喺個校車度係霸王。咁做咗治療之後，佢阿媽就好笑，佢阿媽好搞笑，佢阿媽就話佢讓咗個霸王嘅位俾人，已經唔係佢啦而家咁樣，好安靜下，好聽，即係願意聽，聽係冇問題。佢唔講嘅，但係佢聽指令啊，你想佢做啲咩啊？各樣嗰啲咧，佢明，咁佢個人就平靜咗好多啊！咁即係呢個係我哋achieve到可能做到就係咁，即係。咁你幾耐做？幾耐做一次治療？好視乎其實幾樣嘢嘅，譬如佢年紀有幾大啊？如果佢係一個好 critical 嘅年紀，例如比較細個嗰啲咧，我會 recommend 可能密啲其實都係可能1個禮拜1次到咯，咁樣。如果係比較大嘅，我哋都唔 expect 佢嗰個進步會好快嘅。我哋唔會 expect 佢嘅進步會好快速咁樣，即係坐火箭咁樣上嚇。同埋somehow佢都叫做某程度係叫錯過咗某一個發展嘅年齡。又冇一個好 definite 嘅界嘅，即係你知道，譬如説話能力，你頭3年係發展得快噶嘛，跟住你開始就會慢噶啦嘛，係咪？咁譬如你有一個自閉症嘅小朋友，佢唔識講嘢，跟住佢而家頭先9歲佢先嚟，10歲佢先嚟做治療。你都唔 expect，就算我做得好密集，佢都唔會好快嘅。你都要時間，同埋我哋都要 observe 佢嗰個變化。所以，譬如嗰啲嘅類型，我哋就唔會話太着緊要追嗰個時間因為我哋都知道佢都應該唔會好快。咁你快都冇用，因為佢嗰段階段佢都唔會急速發展。但係如果我哋要追時間咧，我哋就會比較密咯。即係譬如佢得2歲，我要追嗰一年。我講真，我哋要追嗰一年。如果嗰一年我 miss 咗嘅話，佢可能之後就爭好遠。所以嗰一年可能你就要嘭嘭聲，快啲。越細個嘅小朋友咧，我就傾向係密啲。譬如你係 BB 或者係你1歲咁樣，咁我就傾向你可唔可以，即係你可以嘅就密啲。密啲，佢哋嘅嗰個速度就會快啲。越快搞得掂嘅話，佢哋可以追翻嘅嗰個程度就越多，因為佢喺嗰個年紀嘅裏邊，佢係急速成長。once 你過咗嗰個階段嘅時候咧，你快極都有限。咁我又唔會太急咯，即係變咗就。咁我頭先見到你都有學呢個。係啊。咁你點解有人嘅技巧對呢
佢完全係其實兩個完全係兩個層面嘅嘢嚟嘅嚇。針灸咧對於我而言咧，佢係一種 energy work 嚟嘅，同埋一種即係你另外一個就係一啲叫做刺激式嘅治療啦。即係其實要睇究竟嗰個人嘅問題係唔係合適呢一種治療，或者係咪真係處理到佢呢種問題。嗱，譬如頭先我講佢係結構問題嚟，有啲咁，譬如個頭骨結構問題，或者係條頸咁有問題，你用針灸處理唔到結構問題，搞唔到。但係咪針灸就處理唔到其他類型嘅問題？咁又唔係咁講，可能有啲問題係適合即係用針灸我哋會用，但係如果嗰個係創傷性嘅 problems，你插針插滿晒佢嘅頭，佢都唔會好。你明唔明啊？你唔係你刺激佢就可以解決嗰個結構問題嘛？所以即係要睇嗰個適唔適用。我真係成日我頭先都想講就係話，嗰個人嘅問題唔可以話佢係發展遲緩，所以我用針灸就 work 啦，唔係咁樣。或者佢係發展遲緩，所以我用顱底骨治療佢就 work 啦，咁樣都唔係咁樣講。而係佢發展遲緩或者係佢讀寫障礙，我哋都要理解乜嘢令到佢咁樣。咁我要用翻一個合適處理佢嘅嗰個問題嘅原因嘅方法先可以處理到，而唔係話即係有時唔係盲目咁樣就話係有好多小朋友佢嚟做治療會做針灸嚇，大部分唔係，即係我好少喺度講針細路仔啊，大人多啊，但係佢哋好多喺出邊，有啲係我同事做人嘅，係有好多佢哋喺出邊做緊針灸啊，但係嚟得呢度嘅。即係老實嚟講，就係通常係嗰啲唔 work，佢先會嚟嘅。如果嗰啲好 work 嘅，我都見唔到佢啊！因為亦都有好多係會兩樣都做咁所以，但係喺我角度就係我又唔會阻止你去做，或者我唔介意人哋去做。不過即係我自己都會做，如果嗰個係適合嘅 case 咁，但係唔係每一個 case 都係啱用，depends，即係我都係嗰句説話要睇情況。有冇問題？嗱，唔緊要，我開翻呢個，我開多一個呢個賣少少廣告先，唔好意思啊，容許我。你未走之前我唔知上網嘅人係咪都係我學生，或者有啲可能唔係啦咁樣。咁嚟講，我哋9月有一個課程，即係我哋顱底骨治療嘅課程基礎班，即係 Level 1就開班嘅咁樣嚇。咁就有2段嘅時間啦。咁我擺咗喺度先啦嚇，即係可能網上會有人想 cap 或者係想。呢個連上個 QR code 咁樣，佢哋都可以。我睇一睇有冇問題？網上有冇問題？冇，未有。你有冇？有冇嘢想問？係唔緊要啊，隨便。如果係自閉症嘅媽咪，你會係咩佢上呢啲堂？我 recommend 嘅，即係幾個層面以往都好多家長上 course 我覺得有兩樣，第一個當然係幫佢自己個小朋友做治療咯。咁我哋唔係話咁易做咩？Level 1你可以做到啲乜嘢咁樣？未必係一個最主力嘅幫助。我真係會講，未必係一個最主力嘅幫助。但係我覺得咧，有啲嘢咧係我哋治療師做唔到嘅。其實譬如我對嗰個小朋友嘅時間唔可能好長，但係家長可以對佢好長。即係譬如我個女出世，咁即係我唔係治療師嘅身份，我係個老豆嘅身份。咁所以我對住佢個時間，我就可以成日都幫佢做治療，係咪？咁你先唔好理我個 skill level 咯但係我做嘅時間比較長，好長先可以。係啊，佢瞓覺之前，或者係佢瞓着咗喺夜晚瞓着咗，我就幫佢做治療，做1個鐘，每日都做。咁你話做咁密得唔得㗎？得嘅，冇嘢嘅只不過可能即係唔係好 effective 咯，即係話你每日都做，同你隔日做可能唔爭得太遠嘅啫咁樣，或者係你一個禮拜做2次，同你每日做其實都唔爭太遠嘅效果。但係唔好嚟啊，總之我有時間嘛，係咪？我成日都對住佢嘛，咁我覺得呢個係個 benefit 嚟，即係作為家長你可以成日都接觸到你小朋友，而你或多或少都好，你用一個龜兔賽跑嘅嗰個概念，我覺得你就係一個烏龜，你慢慢行你願意做嘅話，咁或多或少你都做到啲嘢咁即係只要個時間搭夠㗎嘛。所以雖然你 skill level 可能唔係好高咁樣，呢個第一。第二個咧就係
其實係俾家長去明白，有時候唔係純粹就係 apply 落去個小朋友度，而係讓佢去明白你究竟你俾個小朋友做嘅嗰個治療，其實佢做緊啲乜嘢？你明唔明？你理唔理解？嗰個明白其實好重要，因為係好視乎嗰個家長佢會唔會配合啊，或者係佢願唔願意去即係俾個小朋友繼續去接受呢個治療。其實好視乎個家長理唔理解呢個治療係做緊啲乜嘢。其實咁啊，另外一個就係其實係幫緊個家長自己因為顱底骨治療咧初班咧就結構嘅問題嘅，主要係 focus。但係有好多佢哋開始學，跟住佢哋慢慢即係學多一兩個 level 咧，開始我哋會進入一啲叫情緒或者係心理嘅問題嘅裏邊咁其實係幫緊個家長或者個家庭SEN 小朋友嘅家庭好大壓力，即係家長好大壓力。咁就而呢一方面嘅嘢咧，其實喺嗰個 course 或者喺我哋嘅班裏邊開始慢慢佢哋都會有啲，我哋就會去 touch 到呢啲嘅位置咯，咁樣咁就會幫助其實佢哋自己或者個家庭。咁所以我哋係經常都會收唔少即係家長佢哋會讀，咁我會 recommend 嘅，其實係at least 係level one 你學咗，你唔一定要學得好深，咁但係你就日日都俾時間，你願意嘅話，你每日都俾少少時間落去，就喺度幫佢或多或少都係一種助力咁再做我哋嚟做治療嘅時候，可能就砌鑊勁嘅咁，但係你慢慢磨喺屋企嗰度都有啲嘢，即係咁。有冇問題？飛咗，睇下網上先，係啦，都冇啦。好，咁我哋到呢度啦，好嘛？今日多謝各位啦，咁即係我哋秉承我哋之前嘅傳統咁我會送本書俾你哋嚟嘅人，係啊，係啊，而家即刻翻嚟咧。唔係之前，即係我覺得你可以上 Zoom 聽，但係既然你又嚟到，我又見到你，係咪？唔緊要啦。嗱，啲學生你仲要你唔使啦，係嘛？係啦，OK。我都送俾人。你想送俾人就得，OK。我又送本書俾你，得閒咪睇下咯。你想要得俾你。送俾人啊嘛，呢啲禮物嚟㗎嘛。小禮物啫，呢啲唔算啲乜嘢。一嚟冇，你有啦，仲要唔要？唔使，唔使，好啊，要先攞。OK。好啊，有緣見面嘛，當下禮咪做個紀念物咯，紀念品咯。你要簽名啊？得啊，幾日得？OK。等我幫我解決埋網上嘅嘢先。OK。好網上嘅朋友係啦 ，OK。咁完㗎咯喎，係啦，冇辦法，邊個叫你唔嚟啊？我就有位即係你唔嚟啫嘛，唔關我事。OK，thanks。好，遲啲見啦，我哋下次再講另外一樣嘢啦。OK，拜拜。有嘢問？唔係啊，我冇啦，係嘛？我冇可能貪心啲攞多本，我想俾我嘅小朋友。送俾你。係啦，因為我個孫仔係係。哦。咁我都好 concern 嘅。好啊。諗住送咗本俾我新抱。